咁而家睇呢個係306嘅單位啦。咁就入門口右手邊有個梳化啦。咁都係同樣係有個衣櫃做一個間隔。咁有床啦，都係屬於雙人床嚟嘅。咁亦都係冷氣啦，即係同隔離差不多，不過就相反方向。係啦，咁就廚房就係咁調轉向啦嚇。咁呢個望街啦，同埋呢度都係有個洗手間啦，咁樣係啦。咁樣望翻出去就咁樣啦。咁都係有個洗衣機嘅，係啊。熱水器、洗衣機同埋空調都係有嘅。呢度有個窗係對出翻去，個窗係氣窗咧，都係向個走廊嘅嗰度嘅，咁樣。